歡迎各位現場同埋網上嘅同事參加今日由 HA Academy 醫院管理局學院舉辦嘅座談會同埋網上研討會。我係今日嘅司儀 Mavis。相信大家喺總部或者聯網都擔任過或者將會擔任會議主席呢一個重要嘅角色。今日我哋好高興邀請到 Dr. S.B. Lo 羅之偉醫生為我哋做演講嘉賓。Dr. Lo 為咗我哋今日咧設計咗一個令我哋好安心嘅一個題目啊嚇，就係開會唔使驚 ，Say yes to productive meetings。相信大家對 Dr. Lo 都唔會陌生。Dr. Lo 現時係香港基因組中心行政總裁，曾經喺 HA 服務超過20年，期間出任過多個高層嘅管理職位，包括 HAHO 嘅 Director of SMT 同埋新界東嘅 CCE。跟住落嚟 ，Dr. Lo 將會為我哋分享佢多年主持會議嘅經驗同埋心得，探討點樣可以有效咁樣領導會議。之後我哋有個答問嘅環節，大家現場同埋線上嘅同事咧都好好把握呢個機會，踴躍提問啦。事不宜遲，我哋俾啲熱烈嘅掌聲 ，Dr. Lo， 有請。Thank you, Mavis。首先好多謝HA Academy David 院長同埋Academy 嘅同事們咧嗰個安排，俾我有呢個機會咧，就係同大家分享我開會嗰個經驗。咁亦都好多謝抽咗時間啲同事們出席呢一個presentation 啦。咁開會嗰個呢個 presentation 呢個 title 咧就係開會唔使驚 ，Say yes to productive meetings。咁首先咧就係問一問大家，當你收到一個 meeting invitation， 你個心情、你個 emotion 係點㗎？係咪好似咁咧？極度咁開心嘅？你笑咧，咁或者咧就係咁啊 ，pure frustration， 好沮喪咧。有冇搞錯啊？又開會咁，絕大部分啲同事咧就係唔係咁開心嘅，係有呢個 frustration 嗰個感覺。咁其實呢個同經濟日報嗰個研究嗰個finding 都好吻合嘅。研究指出咧，3/4嗰個會議咧完全係冇用嘅。咁80%嗰啲參與者咧都講開會總會咧導致開更多會嘅。咁所以咧就係我哋要問一問點解係咪咁難開呢一個 productive meeting 嘅咧 ？unproductive meeting 就係冇效率嗰個會議咧，可以用16個字咧就係去形容佢嘅。會而不議，議而不決，決而不行，行不果。咁係咪真係咁難去開一個有效率嗰個會議嘅咧？咁我都想請大家咧就係同我 walk back to basics， 咁用嗰個基本原則咁去睇呢個問題啊。咁首先，如果係困難係複雜嘅，咁將呢個事情咧就係簡單化咗佢。咁簡單嗰啲事情咧，就係千祈唔好複雜化，就係要標準化咗佢。咁所以咧就係將呢個開會呢個過程咧，就係細分咗3個部分：開會前、中、後 （before、during、and after）。咁同大家首先 go through 咗 before meeting 先啦。咁喺開會之前，第一個 key 就係 planning。咁一定要問嘅，我需唔需要開呢個會啊？咁因為如果我可以打個電話，有個出個 email 或者係出個 WhatsApp group mail group chat 咁可以解決嘅，當然唔需要開會啦。咁但係如果係需要開會嘅，我通常咧就係用 time、place、person。咁我哋 descriptive epidemiology 嗰個 triad
咁啊去 guide 我個 planning 嘅。咁啊提大家咧就係千祈唔好以為 planning 好偉大嘅喎。planning 其實咧係我每一個人坐喺呢邊同事線上啲同事都係，咁啊係我哋個直覺嚟㗎。因為你諗下咧，就係啱啱過咗農曆新年啦，你 plan 咗去做咩咧？同邊一個拜年？咁啊去邊度食飯？有冇北上或者係外出？已經做到好多 planning 㗎啦。今日你 plan 咗嚟呢邊聽呢個 presentation，呢個都係 planning，所以唔需要好複雜嘅。time place person 咧就係我用嚟去做planning 嗰個essential 嗰個3個 item。咁好，呢邊同大家做第一個個案嘅分享啦，喺個 planning 呢一度。當我最初係喺HA Head Office 呢邊翻工嘅時咧，咁啊有某一間 teaching hospital 有一個好資深嘅教授，亦都係一個好有原則嘅教授嚟嘅。咁啊佢睇到我哋 HA 嗰個服務咧，就係可能同佢嗰個見解唔係好同，所以咧就係每幾個星期咧都會寫個 complaint 俾我哋當時嘅 CEHA。咁都呢個做法咧都做咗都有成幾個月噶啦。到我到位幾時咧，當時嘅 CE 話，請你處理呢個問題啦。咁我係人生地不熟噶嘛，啱啱嚟到嘛，咁啊點做呢樣嘢咧？咁啊同大家 go through下。咁啊我首先做個評估，我需唔需要同佢真真正正開個會嘅咧？好快脆得到個答案就係一定係要嘅，同埋唔單止係咁，係要面對面咁去同佢開會，因為佢係一個咁有權威、咁有影響力嘅個教授，同埋之後我工作咧都係要同佢要 engage 到佢嘅。咁所以喺呢邊我就去跟翻 time, place, person 咁去做呢個 planning 啦。咁啊點去創造最有利嗰個條件去開呢個會咧？咁啊呢個就係我哋講嘅天時地利人和。咁咁啊，但係古人亦都有講喎，天時不如地利，地利不如人和。所以咧，我就係喺人呢邊開始。咁啊，我自己諗就係我唔識佢，我知道佢係邊個，佢唔識我，更加唔識我啦。咁我點去同佢開會？我可唔可以咁直接同佢開會咧？答案係可以噶。但係咧就係會唔會係最有利咧？唔係噶，因為咧就係兩個人都係陌生噶嘛。咁所以我放眼一睇，有邊個人係識得我又識得佢嘅咧？一定係醫院個院長啦，雖然係萬醫院院長。咁啊佢話係嘅，可以咁啊幫我去約佢。咁啊佢坐喺個 meeting，都搞掂咗人啦。咁去邊度開會呢 place？咁啊理論上咧，佢係我前輩咁資深教授，一定係我去佢 office 嗰邊拜會佢噶啦。咁但係呢個係咪最有利於我哋個 meeting 咧？係佢對佢嚟講一定係啦，但係對我嚟講唔係嘅噃，因為咧就係去到佢 office 嗰邊，一定會有好多嘢 trigger 咗佢啲 negative emotion 啊，因為已經咁不滿啦，係咪？咁啊寫咗幾個月，咁啊你現時先嚟拜會我，咁所以咧就係又睇啦，就係點去創造一個有利嗰個條件喺個 place 呢一度咧？咁啊再睇下就係原來咧院長下個星期9點半要上嚟見阿師做佢個 staff appraisal。咁啊話掂，不如咧就係請佢15分鐘前早啲上嚟，帶埋資深嘅教授嚟我 office 同我開會。喺我 office 咧，應該係我最舒適嘅地方嚟嘅。咁啊，應該係最同我咧同佢開會嗰時，應該係最有利嘅。咁所以咧就係當然對方要應承先得啦。佢收到 invitation 咧，好踴躍，即刻咧就係上嚟同HCE 同我開會。outcome 係點咧？非常成功啊！呢個係我第一次喺 HA 開咁高級嗰個會啊，自己噶喎。咁啊，點解係咁 successful 咧？
因為咧就係我俾足時間佢喺邊講佢呢啲訴求，我只係喺邊聆聽嘅啫，應下佢。咁第二咧就係亦都俾咗我機會咧介紹我自己俾佢，我個 credential。咁亦都等佢知道你啲訴求我聽到，咁亦都佢亦都好 realistic，唔會咧就係要我即時解決問題，因為佢已經嗰啲問題積咗咁多年，咁佢亦都寫咗成幾個月嗰啲 email 俾試，唔會 expect 我即時解決噶嘛。但係我話我會跟進。咁你知唔知啊？開完會我送佢出嚟嗰時咧，佢捉住我手啊！你睇唔睇到啊？兩個手啊，捉住我一個手啊，望住我啊，咁話好多謝你啊！因為咧就係冇人喺 head office 咧當時啊，就係有咁同我聽我講，同埋咧就係表達佢明白我點解做呢啲投訴。咁所以咧就係唔係就係單獨呢一個 meeting，其實咧就係過後嗰2年咧，咁我哋都好密切咁又開會啊，又溝通啊。佢有問題，佢會嚟問我；我有問題，唔係佢嗰啲問題咧，佢都會俾意見。我邀請俾佢意見，因為佢咁資深啊，所以我哋之後咧變咗一個好好個 partner 喺成個呢個睇醫院服務嗰邊啊，咁所以咧就係呢個係呢個個案嗰個分享。Before meeting，第二個 P 就係 preparation 準備。咁準備乜嘢咧？就係首先一定好清晰嘅，就係你開會嗰個目的係乜嘢啊？Purpose of your meeting，咁可以咧就係 information sharing，可以咧就係 decision making，亦都係 brainstorming 去 generate more ideas，咁亦都可以係做 problem solving。咁你睇到就係開會咧 ，purpose of the meeting 咧唔係只係叫人嚟嘅咋 ，more than just gathering people together。第二個個案分享啦 ，preparation purpose 嗰度。當我就係要去威院翻工嘅時咧，咁我係好清楚知道喺醫院嘅工作同 HA head office 嘅工作係好唔同嘅，因為嗰邊係個 operations，所以我一定要有機會去掌握到每日喺醫院發生嗰啲事情，咁要能夠掌握到最 latest 嗰啲 information on 醫院嗰個運作，例如啲乜嘢啊？咁我哋入嗰啲 emergency patient 入咗幾多病人啊？我哋病床有冇 congestion 啊？邊個係 overcrowding 啊？咁有冇事故發生啊？有冇啲投訴啊？有冇啲 news 係關於我哋醫院啲服務或者係我哋醫院啲員工啊咁？咁當時我有一個極好嘅同事咧，就係幫我組織埋我個 call team，同埋我只喺威院嘅時咧，就係開始咗呢個每日嗰個 daily briefing。daily briefing 咧就係只係做 information sharing 嘅，咁maximum 係30分鐘，9點鐘到9點半。咁喺呢邊咧都有一個 lessons learned 嘅，就係做咗咁多年啦，發覺原來咧就係當你係 open up 去做嗰個 information sharing 俾你個 team 嘅時咧，因為 team members 係互相做 sharing，你係強化咗自己，強化咗 team members 嘅 power is gained by sharing information， 唔係咧攬住佢嘅 ，not holding。咁所以咧就係呢個呢個第二個個案咧喺個 preparation 嗰邊要帶出個信息，就係你要好清晰知道你開會嗰個目的嘅，你嗰個開會嗰個意圖啊。咁我哋當時就係話 daily briefing， 咁Janice 都有份開嘅嚇。咁focus 喺個 information sharing，咁
好自然嘅。當你係有人喺呢度，特別你係 decision maker 咧，有時都會同事就係想你做 make decision。如果係好 simple，幾秒鐘可 make 啲就係可以 make。但係如果要討論嗰啲咧，我一定唔做，因為咧就係 purpose 係 information sharing，我會另外咧就係 set aside time 同同事咧去做嗰個 decision making，同埋一定咧就係30分鐘就係30分鐘，唔會變咗3個鐘嘅。咁個 outcome 係咩嘢？outcome 咧好多啦，因為咧就係當我每日9點半行出個門嗰時咧，我係知道成間歪院係發生過咩事。我知道 NICU 入咗叫做 pre-prem baby， 有幾多個 twins 喺呢度。A&E 有冇access block？ 咁有冇邊度係好忙？邊個 ward 係好忙？咁啊，知道呢啲點咧？我花幾分鐘行落去，同佢哋打下氣，加油咁。咁同事們亦都知道，其實你係知道。咁啊 ，information sharing 咧都話 power 就係咁嚟。咁亦都咧就係有 early alert on 嗰啲難處理嗰啲個案啊。咁啊喺medical legal 啊或者係 complaint， 當時阿 Janice 帶出嚟嘅，我哋有一個 placenta rupture 嘅 case， 好 tragic 嘅。咁因為 alert 咗，咁俾到時間去思考點去處理呢個個案咯。咁啊要 be fair to 病人同埋一個 family， 亦都要 be fair to 我哋自己個 staff。咁啊點去 strike 嗰個 balance？ 咁啊呢啲係要時間。咁啊呢個個案係好classic， 亦都咧就係要另外一個場合去做分享噶啦。咁同埋咧就係因為你聽到報告嘛，每日喎，咁啊你發覺就係咦，琴日就係聽到人喺呢邊經過呢邊跌倒嘅喎，下個星期又係同一個地方，咁你自然咧會發覺啊有啲 pattern 喎。再去睇戲嗰時咧就係原來嗰個燈光唔係咁光啊，比較暗啲，或者喺個地呢邊咧就係唔係好平，咁所以咧就係可以 take action 啦。咁但係最緊要咧 to me 就係點咧？就係我係develop 咗一個好 cohesive 嗰個 core team， 每一個 team members 咧都好投入嘅 ，high commitment 嘅。亦都咧就係有 collaboration 同 cooperation。collaboration 同 cooperation 嘅分別係咩嘢？就係 collaboration 咧就係 working jointly towards 一個 common goal。我哋 common goal 就係做好個服務俾我哋病人。cooperation 咧就係 willingly 去 participate 同埋俾個 mutual 嗰個assistance 嘅。好啦，咁before meeting preparation 除咗 purpose 咧，係有呢個 agenda setting。咁阿 Andy 最熟噶啦 ，setting agenda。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咧，就係 agenda setting 咧，就係喺好多會議嗰邊咧，就係邊個做噶？就係個 meeting clerk 或者係個 meeting secretary。咁但係唔應該嘅 chairman 同嗰個secretary 咧，就係一定要去 create 嗰個 agenda 嘅。咁同埋咧就係我慣例都會問 members， 你有冇咩啲 input？ 點解咧？就係因為我想佢知道 participant 知道呢個會唔係我嘅，係大家嘅。咁有個 ownership， 咁亦都等 participant 咧就係知道大家都有個 share responsibility， 亦都有 accountability 嘅。咁好多時你試下咁問 agenda item 有冇啊？冇噶，零翻嚟噶。咁點處理啊？話做主席嗰個話我睇到 Q&S 呢邊啱啱傾咗 accreditation 喎。咁喺呢個大會呢邊竟然唔擺出嚟，我自己擺咯。之後叫秘書 meeting secretary 係下 ST Q&S， 我擺咗個 item， 點解你唔擺？咁係大家互幫嘅。咁佢之後咧發覺就係要認真嘅噃。咁所以咧就係咁院長都試過啦，北區嗰啲
有相關呢啲事情都應該去傾嘅。我擺咗出嚟，問下院長，院長下自己自動擺翻出嚟。咁呢個咧就係呢啲係meeting secretary 好難做到，一定係要 chairman 嗰邊幫手先得。同埋咧就係頭先同同事傾偈 ，DM 有10幾個 item，好多好多嘅，仲咪有 deadline 嘅喎。咁係咪每一個 item 都咁重要嘅咧？咁一定要優先次序啦。咁要擺到first thing first item first。咁同埋做好個 agenda setting 咧，就一定要同share 到出去咧 before the meeting 嘅。咁呢個 priority matrix 好好用㗎。咁如果大家冇睇過咧，就係睇多幾眼啊。就係左邊就係 y axis 咧，就係 what is important，and then x axis 咧就係 what is urgent。咁所以你整咗一個 2 by 2嗰個 matrix 咧，就係 important and urgent 嘅喺我左手上角嗰邊咧，就係呢啲你一定要處理㗎。如果係 meeting 嗰時咧，咁呢啲一定係 first item 嚟㗎啦。important 但係 not urgent 嘅喺我右手嗰個上角嗰度。咁呢個咧就係你可以唔需要即時傾嘅，咁可以 schedule 咗佢之後先傾。如果係 not important but urgent 嘅咧，咁你唔好花咁多時間啦，都唔 important，但係都要處理嘅。咁not important and not urgent 咧，唔使時間啦。好，第3個 P 咧 ，before meeting 係 participants identification。你一定要揾適合嗰啲人去參加你嗰個你嗰個會。咁呢啲一定係咧，就係要 relevant to the purpose of the meeting。咁你唔同埋咧就係 participant 嗰邊係可以 regular members 嚟嘅，亦都可以係 ad hoc attendance。例如咩咧？就係我開呢個會嗰時咧，就係我要講到 infection control。咁都係你 Raymond Lai 唔係一個 member 嚟噶嘛？咁唔係邀請佢同 ICN 一齊喺邊俾半個鐘佢俾佢開會咯。咁同我哋講呢啲唔係 ad hoc attendance。咁另外咧就係一個好好習慣，一定係 regularly 去 review 個 membership。你可以 rotate 人 in，rotate 人 out。咁你個會議咧就係會更加係有呢個有啲活力喺呢度嘅嚇。咁亦都係identify 咗一啲 participant 咧，就係都要同佢講埋嗰啲 expectation 喎。你 expect 人係點先？咁你 expect 人哋 contribute to agenda setting，唔係做唔係有呢個 expectation 講出嚟啦嚇。咁千祈咧就係我一定講嘅，唔好有咁開會嗰時咧，個個喺邊傾緊，又有幾個就係喺邊，哇，好得意，好似睇戲咁啊！呢啲我叫做 passive observer。咁呢啲咧就係最唔好噶啦，要講翻清楚。咁同埋咧就係好多時個個都應 yes 嘅，自己有 view 都唔會講翻出嚟喎，驚得罪人。呢個就係一個 group thing 啦，集體盲思、集體錯覺。咁呢個咧就係做主席一定要知道。咁亦都咧就係 spell out 個 expectation， 你係唔想要有呢啲啦。好，咁pre-meeting 3個 P，planning 天時地利人和 ，preparation 係有 clarity of purpose，prepare 好個 agenda 同埋嗰個 prioritization 嗰個優先次序。咁第3個 P 咧就係 participants identification。咁我哋去到開會中啦 ，during meeting 咧 participation 好重要噶。咁唔係好似呢張 slide 咁就係有啲喺邊瞓緊覺，有啲喺邊 daydreaming 咁我哋開會咧就係希望就係都有高度性嗰個參與嘅。咁有乜嘢可以促成呢個高度性嗰個參與咧？就係有呢幾個 point 啦，就係set the rules 呢個 ground rules。例如咧就係你開會幾時唔好就係講緊1秒鐘之後咧就係電話響講到1分鐘一路響喎咁呢啲你自己可以 set 嗰啲 rules 好清楚。頭先講咗個 clear expectation 啦。
同埋開會真係一定要準時。你話9點半開會，你10點鐘先嚟，咁啊其他啲人嘥晒時間啦。咁你話12點半完嘅，呢題約咗我食飯咯，咁哇咁啊2點鐘仲未咁啊唔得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就係唔可以每一次都係唔 punctual starting 同埋 ending，同埋咧就係嗰個 agenda 係要 send up 同埋啲 material meeting material send up beforehand 嘅。開會嗰時咧就係要一個高度性個參與咧，一定係鼓勵參與者咧就係問問題啊，發問問題，同埋咧就係俾 comment。咁我好多時都係咁講，就係我唔係知道全部啲嘢，有好多嘢咧就係要大家傾翻出嚟，同埋咧我唔知道我有冇 blind spot 喺呢樣嘢呢度。好多時係咪你問咗一條好 simple 嘅問題咧，就係我先發覺呢個係我個盲點嚟。所以咧就係如果你講去鼓勵同事咧，就係都會幫到成個一個 participation。第3個個案嗰個分享，全部係真嘅個案嚟嘅。咁我要接手去做嗰個 chairman of 一個 long-standing 嗰個 committee。咁我開long-standing committee 意思咧就係 participant 已經 identify 咗 for you 噶啦，我只係去主持嗰個會議啊。咁第一個會議嗰邊咧發覺有一個members 咧好有心嘅，但係咧佢乜嘢事情都有意見嘅，所以咧就係你一講完一樣嘢咧，就係佢一定會舉手，咁啊同埋咧壟斷佢發言啊，咁啊就係有佢講，你只係聽嘅，我講噶啦，咁你再睇下其他啲 members 係點，全部就係好靜嘅，咁問下佢冇乜意見啊咁，因為唔敢講啊。咁同埋咧，更加係個個咧帶埋 laptop，滴滴答答喺邊啊？做緊佢自己啲答緊啲 email 或 multitasking 緊，你點去處理咧？好啦，我點做咧？咁首先一定係對事不對人，咁對成件事。咁你做主席係有特權嘅，所以你要 exercise chairman's prerogative。咁講翻 meeting ground rules，咁同埋咧就係呢個叫做 round robin technique，就係好容易做，就係預先就係話翻俾 participant 聽，就係一陣我會問每一位 members 咧，聽下你意見，喺你自己專業嗰個 area 你發表意見啦。咁亦都咧就係喺呢個過程咧 round robin 嘅每一個 dominant member 都會要問嘅，但係我唔會俾佢第一個講啦。最後嗰時先俾佢啦。咁同埋咧就係開緊會嗰時，你都有嗰個non-verbal cues 啊嘛。好似我現時同你眼對眼有個 eye contact 咁。咁我一定係會對大家都有 eye contact，但係 dominant member 我少啲嘅。咁你亦都會俾咗 non-verbal cues 啊，係咪？咁好啦，咁有時真係因為慣咗嘛，係咪？咁所以咧就係。講緊幾時發表意見咧，咁你好有禮貌咁去 intervene 啦，咁亦都話你都講得有條有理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現時hold 住先，咁之後俾機會你講，咁要 intervene 嘅嚇。咁 passive participant 係點啊？咁一定要能夠 create 咗一個安全嗰個環境啊，同埋一個 inclusive 嗰個環境俾佢哋嘅。咁除咗 actively 去邀請佢哋去contribute 啦，咁我好多時亦都講就係話我哋現時傾緊嗰個 infection control，咁稍後咧我都想聽下 David 院長咧嘅意見喺佢醫院嗰邊係點啊？咁你俾咗時間啊，我唔係即時問佢啊，咁你俾咗時間David 院長咧？咁你講完咗，咁佢有時間去講，咁之後佢可以講啦。咁你有個 lead time，咁俾到人要 respond to 你嗰啲問題，同埋佢講完咧，
咁啊一定 acknowledge 咧，亦都佢可以講翻頭先有個重點我都想喺呢邊 emphasize 喎。咁呢邊咧就係有相當互動，亦都咧就係開會幾時大家亦都學到啲嘢咁useful tip、helpful tips 係咩咧？就係通常咧就係你要 encourage 嗰個high participation 咧，就係一定係用 open-ended questions。咁唔好open-ended，咁你點睇啊？咁好 open 噶啦。我冇點睇喎，你話你用眼噶噃。咁同埋咧就係一定要有一個 practice active listen。咁好似頭先咁講咧，佢講咁你真係要聆聽嘅。咁好多時咧有唔同啲意見，咁做主席咧就係一定係要能夠去尊重唔同呢個different opinions。咁另外我會做嘅咧，passive participant 係點咧？就係我哋會都會outside meeting 咧，我會 individually 咧咁去 arrange 見下佢哋，同佢哋傾下偈，咁鼓勵佢哋，亦都解釋我哋開會呢個目的係乜嘢咁會幫到嘅嚇。咁呢個 outcome 係點咧？係好開心嘅，因為咧就係喺個好有個 domineering 嗰個participant 咧，咁之後都乖咗噶啦，知道咧就係我係有機會俾佢發言嘅，咁亦都咧就係 passive 嗰啲咧，咁亦都能夠有機會去講翻佢哋自己啲意見啦。咁好似頭先咁講agenda setting，我問佢哋咧踴躍噶，佢會 contribute to 嗰個呢個，同埋咧係自己主動嘅話我要傾啲乜乜乜乜，咁呢啲就係 active participation 嚟㗎。咁同埋咧就係因為我哋 send out 嗰啲 meeting agenda 同埋 meeting materials beforehand 㗎嘛，咁佢哋亦都學識就係一定要睇咗先嚟開會 ，otherwise 咧你做天才咯，就喺呢邊聽緊嗰時即時喺邊諗，咁唔係唔好，就如果你好叻一定係好好，咁但係咧就係唔係個個咁叻㗎嘛，多數都唔叻嘅，我話俾你聽咁所以咧就係study meeting 嗰個 materials beforehand 係嘅，咁亦都咧就係佢哋都乖嘅，咁都會raise hands 咁catch chairman 個 attention 咁我自己咧就係因為係講，亦都認識到呢啲 senior members 咁都之後都有好好個 working relationship。咁at the same time 咧，我亦都得到佢哋同意咧，能夠 rotate in 我哋啲 young and energetic 嗰啲person 咧，就係做新 member。咁inject 咗個活力去做成嗰個 committee，同埋咧亦都有 succession planning。好 ，during meeting 第5個 P 咧就係 parking lot。咁咧呢個好好用嘅。咁呢邊係有個停車場啦，咁有好多空位咧，你睇到。咁當你係傾得好好嘅時咧，咁突然間講咗一樣嘢，去到另外一樣嘢，離題咗 ，digress 咗 ，way off 咗呢個 agenda topic。咁呢做主席呢個咧就係好容易處理咧，就係用嗰個 parking lot 嚟 set it aside。咁depending on 呢一個題目係咩嘢？如果係即時可以處理到嘅 ，under A or B 可以去處理。如果要多啲時間嘅，咁請頭先講咗呢個離題嗰個人咧，就係不如你準備多啲啊，下次我哋翻嚟，我會 schedule 咗一個 proper time，咁大家去 discuss 啦咁所以咧就係 parking lot 好用嘅，咁亦都就係好多唔會滿嘅，因為 parking lot 咧就係唔會好似你去Times Square 咁唔啱時間冇車位泊嘅，咁但係呢邊咧就係有你自己去 schedule，咁所以咧就係 parking lot 好用嘅。咁如果你做好上邊嗰啲咧，唔會有呢個會而不議噶啦，你一定會有一個，因為你有 high participant，
participation 嘛，有個 right participant 嚟嘛，係咪？咁所以你一定係有一個 productive meeting 嘅。但係議而不決係點咧？咁啊呢個就係我哋要傾啦。咁啊第6個 P 咧就係有個 prudent decision making。prudent 就係謹慎嘅、精明嘅。decision making 係咩咧？就係你係有唔同嗰啲 alternative， 唔同嗰啲 option，and then 喺呢邊咧，你係要 make 一個 choice， 係要做一個選擇。咁啊，嗰個 options 擺喺台面呢邊咧，就要大家要傾嘅，大家要 deliberate 嘅，大家要去做個考慮嘅。咁之後 weigh up and 真正要做 decision 啦。咁喺嗰個 prudent decision making 咧，咁我都想同大家講嗰個 follow through。咁啊，你睇呢個打網球嗰個我唔知係邊一個添呢個。咁啊係邊個啊？拿到係咪啊？拿到啦，阿詩話係拿到啊。好，咁啊你睇picture number 1 photo number 1。咁啊佢睇到波嚟啦，佢轉身啦。咁啊2轉多啲啦。3咁啊 getting ready 去打佢啦。咁啊打咗之後點啊？佢會 swing through follow through 咁做 decision making 都係咁 prudent decision making。你做咗之後咧，係需要人 take responsibility 嘅，係需要 staying committed and seeing things to the end。to the end 呢3個字係好重要。你睇個 follow through 啊，咁啊你睇佢咧就係佢成個手咧係轉過嚟嘅。嗱呢個就係一啲 proper follow through 啦。咁嗰個 follow through 咧就係 decision 要 document， 你去 assign 嗰個subject owner 要有個 responsibility 嘅。咁之後亦都要 communicate 到個 decision 俾 relevant parties。咁你之後咧就係action implement 咧就係 follow through， 亦都有一個 monitoring 同埋 evaluation，and then 之後咧就係做翻啲 adjustment。咁always follow through 呢個係打 golf 嘅。咁我打 golf 嘅。咁你睇下，咁舉去嗰個嗰個 iron， 咁之後 impact，and then 打咗嗰個波噶啦，喺地嘅第3個圖呢邊咧，佢就係有 momentum 上嚟噶嘛，再去到咧就係亦都係轉過成個 shoulder 咁 follow through。咁所以咧就係好希望大家都能夠記得。再 recap 啦 ，during meeting 咁有3個 P， participation 講咗啦，高度嗰個參與 ，parking lot 同埋呢個 prudent decision making。我哋去到最後一個 part 啦，呢個 component 就係 after meeting。after meeting 係咩咧？係需要跟進嘅。跟進係咩咧？Andy 呢邊最 prompt 噶啦。開完會，有個 timeline，minutes，minutes 呢邊咧就係一定要 send up timely。同埋咧就係要能夠 document 咗一啲重要一啲 discussion， 重要一啲 discussion， 無謂嗰啲咧呢個口功夫嘅，唔係好多人做得到。但係咧重要 discussion， 如果係唔 keep 嗰個 discussion 嘅，就係有個 decision list 都 OK 嘅，睇下你邊一類啲會啦。但係 key decision 啫，就係一定要 document。同埋key decision lead to 嗰個 action items。action items 就有一個 subject owner， 所以你一定係 create 一個 rolling action item list。我頭先講啦 ，agenda setting 係 meeting secretary， 呢邊同 chairman 一齊咁去 prepare 揾出嚟嘅。呢個 rolling action item list 咧，都係 meeting secretary 幫我 keep。主席嗰邊咧就係一定要有一個 habit， 每1個月、2個月或者3個月，我通常係個3個月咧，再攞翻出嚟，真係每個 item list go through 嘅。你問下 David 院長啦，話阿 David， 你嗰個 surgery 嗰邊，我哋喺新界東邊傾咗好多個月喎，進展如何啊？呢個係點解咧？就係呢個 follow through 嘛。
咁啊你先會之前 make 咗啲 decision 咧，先會能夠有action 咁啊做到出嚟嘅。咁唔係樣樣嘢咧就係咁順利嘅，咁啊有啲咁啊你真係要 defer 嗰時咧，咁唔緊要，大家清楚嘛，再去 monitor，and then 再去做 adjustment 啦。但係重要係咩咧？就係要能夠 track 到 progress 啊，track 咗 progress 咧就係唔係俾自己喎，就係大家都知道David 已經做咗啦，呢個 item 咁 complete 咗咧，我哋 delete 咗佢噶啦，所以個 rolling action item list 咧。就係rolling 嘅咁有 in 有 out 最後一個個案分享咧，就係用翻啱啱開始新冠病毒2020年1月嘅時，我哋當時威院咧就係admit 咗第一個 COVID patient。咁年初咁喺到1月尾嗰時咧，我哋發覺 PPE 嗰個 consumption 咧就係 increase by 10 times。咁呢個表咧就係好多謝阿多 A 於我借咗佢之前嗰啲slides。咁你睇到就係一個 exponential increase in 嗰個 PPE consumption。咁你睇個 observation 3點，好快脆我哋呢啲 stock 咧就係 rapidly depleted。咁亦都咧就係唔單止係咁，收嗰個 PPE request 咧 from Wards 嗰邊咧，亦都係好快脆咁上升。咁整到咧就係你 request，咁你要 deliver 噶嘛，所以咧就好快脆咧就係唔係能夠準時咁 send 到貨俾同事。所以呢邊咧 create 咗一個 vicious cycle。咁因為喺部門呢邊佢 make 咗個 request，咁我哋 store 呢邊咧唔能夠 timely 去 entertain。咁佢 order 咗嘛，你冇再俾嘛，佢咪再 order 啦。咁所以一個 order 變咗兩個 order，兩個 order 變咗4個 order 咁。and then 之後，咦，第一個 order。平時係within 幾日，現時咧就係超過1個星期先到，唔掂喎，冇 stock 派啦。咁呢個就係一個之後你以後 request 多啲啦咁。所以呢個整到呢個 vicious cycle 咧，就係整到我哋成個 cluster stock 咧就係 deplete 得好快。咁亦都知道有 stock piling 嘅。咁亦都咧就係當時有好多呢啲 rumors，咁係唔夠 HA。夠 stock 唔夠 PPE 大家聽過啦。希望你哋唔係其中一個喺 spread 呢啲 rumors 咁亦都有一個 panic atmosphere 咁點做？decision making and follow through。咁就係要討論嘅。但係呢啲 crisis 嘅討論咧，同平時啲討論咧係唔同嘅。咁呢個要好 decisive， 亦都要 rapid 嗰個 decision making 嘅。咁去翻之前噶複雜噶呢一個，咁你一定要去簡單化咗佢啦 ，break it into 一個 manageable term。咁簡單啲事情咧就係要標準化咗佢。咁我哋做咗啲乜嘢？咁首先 decision making 就係要有數據去 back up 嘅，咁data driven decision making。咁呢邊咧就係。Gordon 坐喺呢度，多謝Gordon 當時咧就係喺威院咁冇飯都係咁去幫我哋去enterprise resource management system 同我哋 procurement 啲同事咧就係攞翻啲 data 出嚟。咁其實呢個好簡單嘅，就係我哋只係要知道個 stock in stock out 同埋咧去咗邊一度咁咁簡單。你有呢一個 data 咧。咁你知道去到邊嘛？咁第二個 decision making 咧，同 follow up 係咩咧？就係一定要好 proactive 咁去同staff 嗰個 engagement。咁我哋有幾位同事咧，就係專去探下我哋前線嘅。咁就係特別 high consumption
或者係 outlier 咯。例如係咩咧？就係你如果係一個單人嗰個部門嘅，咁啊突然間你就係 serve other 嘅，你要埋嗰啲 pediatric 嘅 PPE 啊，咁啊你一個人要做幾年嗰啲 stock 啊，咁啊有出入啦，係咪？咁所以咪去了解下一個情況咯。咁啊亦都就係講下我哋睇到另外一邊咧，就係佢嗰啲 stock 咧就係 in out 好清楚喎，要簽名，亦都鎖住咗嘅喎。咁亦都就係佢哋係點管啊？咁你又點啊？咁at the end of the day 咧，呢個要好有技巧嘅。咁都係咧，就係 go back to，其實我哋啲 PPE 都係去 protect 我哋 staff，去 deliver 嗰個服務俾我哋病人。特別咧就係我哋現時只係 emergency care，咁你入咗嚟啲都唔知道係會唔會 spread 咗一個 covid infection 俾人，咁所以一定要有一個正確嗰啲適當嗰啲 PPE 俾到同事啦。咁唔緊要嘅，咁你啲stockpiling 咧還翻俾我哋，你要幾時？我承諾係能夠準時俾到你，準時俾到你，呢個好大一個承諾。咁第三個decision 係咩咧？就係因為同事講嘛，其實我覺得我應該做 full PPE 嘅 full gear。咁我哋話 based on science 同埋 international protocol 應該唔係嘅啦。咁我哋唔係揾翻阿 Raymond Lai 嗰啲infection control 啲 expert 咁去做好喺唔同 setting triage station， 咁係應該點着嘅，咁整翻一個 appropriate PPE in appropriate setting 㗎。咁喺呢邊亦都做一啲 training 啦，同埋 reinforcement。咁一定係 based on science。咁我哋咧就係整到唔少啲 infographic send 咗出去嘅。當時咧就係 send 咗出去俾我哋同事咧，傳到周街都係傳咗係 private 會傳翻俾我，咁都幾好笑嘅。咁現時 look back，好啦，咁第四樣嘢呢個就係好重要啦，阿Gordon嘅功勞嚟嘅，就係將嗰啲好 basic 嗰啲 data 咧，我哋去做翻啲 projection，PPE consumption 係點，可以 last 到幾耐，喺邊一度。咁因為有咗呢啲資料咧，咁我哋可以好精準咁俾到同事們呢一個 PPE 啦 ，precise allocation， 亦都咧就係精準咁可以調節我哋一啲patient care service。因為咧就係我哋知道嗰個 stock 係有幾多，咁例如好似咁啦，就係呢個有幾多星期可以 last 咁有一個係3.1嘅，咁紅色噶啦。咁我哋可以調配嘅，咁成個過程咧 ，decision 咧都係 make it open and transparent。咁我哋將我哋得到啲資料咧，就係打鑼打鼓去講嘅。咁就係亦都擺上網，唔會俾到人呢一個有啲 rumors 咁啦。咁亦都 stockpiling 嗰啲，亦都攞翻嚟幾多，有十幾萬，都係話翻俾人聽嘅。咁但係你一定要 keep 住你個 promise 咧，佢有呢個 request， 你一定要能夠 timely deliver 到嘅。咁outcome 係點咧？咁你睇到呢個 graph 咧，就係high consumption 咧，咁慢慢去到個 manageable level 跌翻嘅。咁亦都喺精準咁去 adjust 我哋特別 emergency operating theatre。咁我哋就係知道有呢啲PPE stock，咁可以夠膽咧就係去 adjust 翻嗰個OT activity upwards。咁唔係頭先講過優先次序嘛，唔係 urgent 嘅，唔係 important 啲 surgery， 一定係 make way to 我哋啲 important urgent surgery。例如啲乜嘢啊？lung cancer surgery， 咁你睇下我哋當時嗰個 lung cancer 咧就係好唔掂嘅，咁就係都要等成超過20個星期，咁嗰個 intervention 之後咧係慢慢跌翻嚟，係 during COVID。
咁所以咧就係開會呢個過程咧，開會前、開會中、開會後，咁三個你細分咗三個部分，咁呢個亦都可以講你用幾多時間，用幾多精力咧？咁呢邊有40、20、40呢個 principle。咁開會前40% 個精力。開會嘅時咧，因為你準備好嘛，開會前呢邊20% only 噶 ，follow up and follow through 咧，真係要精力噶 ，another 40%。好 recap pre-meeting planning 天時地利人和 preparation clarity of purpose prepare agenda prioritization 嗰個優先次序，同埋你嗰個participant identification。開會中就係高度嗰個參與嗰個 participation， 有呢個 parking lot 同埋嗰個 prudent decision making。咁post meeting 咧就係呢個要跟進啦 post meeting follow up。所以咧就係都好希望如果係做呢啲咧就係會而不議，我哋將個不交叉咗佢，變咗佢咩啊？必然嗰個必定嗰個必，會而必議，議而必行，必決，決而必行，行而必果。咁希望咧大家都能夠咧就係之後你開會嗰時咧個個都會舉手好似我第一個卡通咁咧個 emoji 極度開心Anita 開呢個會喎，我一定要去參與嘅咁好啦 ，thank you， 唔該晒 ，thank you very much。多謝 Dr. Lo 寶貴嘅分享，大家俾啲熱烈嘅掌聲咁啦嚇，多謝 Dr. Lo。